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66睇樓 channel，又係 Ivan 啊。咁 Ivan 咧今日咧都繼續接翻我哋上一集啦，我哋介紹咗我哋呢個遠洋天鑄啦，號稱5000蚊1平方嘅裝修標準啦。咁相信大家睇咗呢啲片啦，已經係有目共睹啦，即係唔知佢5000蚊裝租喺邊度啦，就係佢加咗呢個華為嘅呢一個互動系統之後咧，就可以話係5000蚊呢個裝修標準咧。咁其實啦，呢個遠嚟講咧，其實佢係有自身嘅一個一定嘅優勢啦 ，location 配套方便，交通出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接翻上集啦，同大家介紹咗1棟、2棟之後啦，咁我哋今期咧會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邊7棟嘅樓王單位，177平方、30層高嘅一個產品啦。咁佢呢一個定價咧係去到17,000蚊嘅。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啦，直接上去睇睇。Ivan 啦，依家就係上到嚟我哋7棟嘅實體示範單位，呢邊係8樓2梯2戶30層高嘅設計啊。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電梯口啦。咁一出嚟呢個位置咧係非常寬闊嘅。我哋首先睇嘅呢一個係177平方嘅4房3衛雙套間一個 design 嚟嘅。咁呢一個戶型咧，咁佢成棟都係呢一個面積嚟嘅。我哋首先睇翻佢一個示範單位啦，咁係子母門一個交標嚟嘅。首先咧，一入嚟就可以見到成個屏風位置啦。咁其實佢呢一種嘅一個裝潢咧，亦都係比較美觀嘅。咁對佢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收納櫃。咁佢整體嘅收納咧，佢除咗呢邊有同收納之外啦，佢入邊仲有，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大家北上退休咧，我香港啲嘢可唔可以搬上嚟啊？夠唔夠位房係完全夠㗎。咁呢度係一個套間嚟嘅。咁我哋可以睇翻佢整體嘅一個裝潢嚟講，示範單位咧會比較靚仔啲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嘅套間包括埋我哋休息區可以放到一張 king size 嘅6尺床啦。就景觀面稍微會爭少少啦，因為係目前咧就睇翻呢一個高架嘅高速路，日後咧對面呢一塊空地係會起樓嘅，亦即係我哋嘅呢一個遠洋天鑄2期嘅第2期亦即係第2部分。咁再出嚟睇翻啦，我哋呢一個餐客廳開間係比較闊落嘅。咁佢原本咧，佢呢一度咧佢多咗間房啦。咁我哋原本個開間係6米嘅，6米嘅空間俾到我哋係好闊落，感覺係完全唔一樣啊！我哋可以感受一下呢一個客廳開間，佢再駁埋間房之後俾到嘅效果係比較舒服。包括埋佢再封埋窗咧，呢一種空間效果出到嚟係完全唔同嘅。咁其實咧，大家喺呢邊咧，如果購置一個單位嘅話，咁我覺得咧，你使咗成300萬左右嘅銀碼咧，嘅景觀係比較爭啲嘅，因為佢中山城區嚟講咧，係冇咩呢邊景觀資源啦，咁就睇起身下邊呢啲頂咧就會顯得比較肉酸啦，就好似生晒鏽咁啦。對面呢一塊空地咧，呢個祠堂咧就係日後我哋天鑄嘅2期嘅第2部分嘅一 part 嚟嘅。咁陽台係比較長嘅，陽台係去到咗成9米嘅，係啦。呢個陽台即係都有成10幾個，接近20個平方噶啦。呢個陽台，大家如果日後買咗呢個單位咧，可以參照翻我哋示範單位一個裝潢啦。咁我哋睇下呢一個飯廳部分。呢個飯廳啦，咁其實見到咧，成個空間咁係比較舒適嘅，包括佢做埋餐邊櫃啦，以及我哋呢一個生活露台，佢係一個雙期樓嘅 design 嚟嘅。咁呢邊咧同樣係冇景睇嘅，就睇翻隔離啲屋噶啦。景觀係冇咩景噶啦。再過嚟睇翻呢個廚房，廚房咧係一個 U 型嘅 design 嚟嘅，咁整體嘅空間咧，咁我哋夠晒用啦嗱。可以見到入邊嘅一個3件套啦，等等。OK， 我哋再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呢一部分，佢就卜咗呢間房咧，做咗我哋一個開放式嘅茶室咧。因為我哋實際後期交樓係有一間房俾大家咁我哋呢一啲鏡頭咧，去 show 下俾大家睇下將洗手台 set 在側邊啦，入邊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咁其實啦 ，Ivan 嚟到現場睇呢一個屋苑咧，其實係冇太大一個驚喜俾到我哋，即係佢唔似呢一個裕順啦，或者奇觀悅來嘅示範單位俾到我哋咁震撼啦。即係就舊嘅產品同依家嘅4.0嘅4代特咧嘅一個做出嚟嘅效果，真係冇太大嘅一個可比性。再睇埋衞生間 ，OK。
同樣佢衞生間空間係夠啦，咁缺點咧就係177平方，佢竟然冇做到浴缸，係比較可惜嘅。OK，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咁其實佢呢邊有個銀碼咧，佢個單價即係尺價係要去到1800一平方嘅。OK， 咁我哋再嚟睇翻佢一個交樓標準。咁就兩梯兩戶嘅，咁會有翻一個中間嘅連廊可以行過另外一個單位。呢啲裝潢亦都係佢一個交標嚟嘅。OK， 都係磚梯入戶嘅，同樣嘅177平方啊，有呢個電梯口可以放鞋櫃又得，放雜物都冇問題。睇翻自己嘅需求。我哋依家所睇嘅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咁佢一個子母門啦，以及我哋呢一個華為嘅智能嘅門鎖有 cam 嘅，即係佢到時屋企出邊咧有陌生人嚟咗，佢呢一個有 cam 頭可以錄低，直接share 到你手機上面去，就唔使話我哋再喺門口去裝 cam 啊拉線咁麻煩。呢度玄關櫃，再過嚟呢邊一個儲物空間。咁我哋可以見到整體嘅空間嘅個深度咧都係比較充足嘅。其實咧佢呢邊咧係話用咗成5000蚊一平方嘅裝修標準啦。我唔知佢呢個5000蚊到底係用喺邊咧？即係我哋嚟到現場睇咧，完全係感覺唔到係即係有用咗5000蚊嘅裝修標準去，即係睇唔出嚟。可能 iPhone 咧唔係呢一行嘅，所以睇得唔係好清楚。咁我哋依家入嚟睇啦，佢有個膠標啦。咁地磚咧係75乘1.5米嘅一個長方形嘅一個地磚嚟啊。咁包括我哋頭頂呢一啲天花啦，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設計啦，同埋呢一個中央空調咧係日本東芝嘅品牌嘅，南北通雙騎樓嘅，比較舒服。呢邊一個客廳開間去到咗成6米，呢一個空間效果係比較舒服啦。包括我哋呢一個電視背景牆啦，都係用咗我哋呢一種岩板。佢呢一種嘅話打理身咧就比較方便，不過佢呢條罅咧就做得比較大，整體嚟講就冇咁美觀。雙層嘅一個中空玻璃隔音防熱嘅。我哋可以睇翻佢整體嚟講咧，陽台係夠長啦。咁我哋交標咧係就有翻呢個推拉窗嘅。咁睇翻日後自己係封定係唔封啦。即係講真咧係俾唔到太大亮點我嘅，可能大家睇呢條片可能都覺得比較齋啦。咁我哋周邊嘅配套咧就對面就悅迎新城啦。有美食街嘅，後邊有個樹木園，過去嘅話都係幾分鐘嘅啫，好近嘅。對面周邊嘅個入住率亦都係比較高嘅，所以大家買南區呢一個 location 咧，係完全唔使擔心冇人氣嘅，人氣係非常之充足嘅。呢邊飯廳位夠闊啦，有埋呢一個生活露台。咁我哋睇下呢一個交標 OK 啦，咁盡量就快啲。咁我哋再介紹下入邊。呢個島台呢啲係交標嚟嘅，3件套方太品牌。呢個係消毒櫃，唔係洗碗機啊。咁頭頂歐普嘅涼霸啦，咁呢啲櫥櫃咧係我哋國內嘅歐派定製嘅牌子嚟嘅。咁呢個係美國摩恩嘅品牌，呢啲係交樓標準嚟嘅，個星盤夠大夠深。OK， 再嚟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咁呢一間房咧，咁其實佢一個間隔亦都係比較方正嘅，可以連通出我哋陽台。呢啲就太普遍啦，我哋就唔介紹啦。咁唯一缺點咧就係我哋衞生間入邊咧企缸位冇有壁龕位缺點。呢啲房間啦空間夠噶啦，就有一間房就可能會細啲。呢個主人房，咁其實咧我哋睇完成個177平方嚟講咧，咁最大嘅亮點咧無非就係陽台夠長，同埋我哋主人房夠大。大得嚟咧，其實都係唔係話好有亮點啊？就係我哋衞生間咧，佢竟然冇 set 到我哋一個浴缸位置，即係冇位俾我哋去擺浴缸。就算你交標冇之餘啦，你俾個位我哋去擺都 OK 啊，係嘛？好啦，我哋依家就睇完我哋遠洋天鑄預期7棟嘅呢個177平方嘅4房3衛雙套間呢個戶型啦。咁目前嘅單價咧係18000左右。咁呢一啲單位咧 ，total 嘅總銀碼就大概318萬左右啦，可以做我哋1.5嘅低首期啦。剩低嘅8.5成咧就可以做我哋中國嘅4大銀行上會嘅，提供你哋嘅入息證明流水就可以啦。咁呢一度總結一下啦。位於我哋中山嘅南區，
10分鐘左右咧，可以去到我哋沙溪、石岐、南區、東區嘅，所以配套方面大家唔使擔心。並且我哋呢個院咧係開通咗我哋呢個巴士站嘅，即係一日3班車，走中午來回就6班，業主票價80蚊，來回就160平，160蚊就可以翻㗎啦。咁呢一度嚟講啦，咁我哋咧就係配套比較方便。咁買呢度嘅就買嘅地段嘅配套同埋一個性價比，因為周邊奇關悅來東區呢啲香山頌以及我哋一個漁神都價錢都比較高嘅，並且佢呢邊一個屋苑嘅品質咧，亦都係睇得見嘅。當然我 Ivan 睇唔出佢呢邊係點樣值5000蚊啦。OK， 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上方 WhatsApp Ivan 啊，我會 send 晒所有嘅詳細資料俾你。我哋下期再見，拜拜。